好啦。咁咧好多客咧問280尺嘅嗰個究竟我張飯台可以擺邊咧？咁今次咧就介紹另外一種擺法啦。咁雖然梳化未到啦，咁都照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咁咧其實咧呢張就係除咗一個餐邊櫃，咁咧我哋就做咗張板台啦，就將佢喺呢度嘅。咁如果2個人嘅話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家庭式就唔係好方便啦。呢個我都覺得幾好嘅。係。咁280尺嘅嗰又想要2間房，跟住又需要飯台，又唔知收埋喺邊咧。咁啊，今次我哋介紹埋另一個方法啦。咁就一個餐邊櫃啦。咁餐邊櫃除咗儲物，我哋收藏咗一張細細地嘅飯台。咁今次咧就係夠2人用嘅餐邊櫃啦，亦都唔會太嘥位。咁當要用嘅時候就打開，啱啱咁啊坐梳化雖然未到，不過坐喺呢個位都幾方便舒服嘅。咁另外側邊位置我哋都可以收納一啲凳嘅空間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咁所以一個唔好睇少一個細細地嘅餐邊櫃啊！